哇！我哋嘅蛋撻嚟咗啦，咁啊士師雞亦都到啦。咁啊有觀眾問士師雞是什麼咧？就係啲醬汁比較特別嘅雞嚟嘅啫。好嫩喎，呢個係瓜苗啊，上湯瓜苗，幾好。哇！玩過山車咗。個細面啦，你話我哋。嗱，仲有呢個啊，呢個咧係以前全班唔係全校最飲得㗎。佢呢個對於佢嚟講咧朗口嘅啫。呢個又係好靚喎，呢個應該係羊肉嚟嘅，我估係嘛？藤椒。哦，嗰個係蛋嚟嘅，我估係嘛？早晨，各位觀眾，今日係星期六。而家食早餐，呢一個咧就係之前啊喺西朗市場啊，唔係中市市場買嗰個種啊，阿肥姨個種啊，咁咧已經熟噶啦，因為佢係已經熟咗噶，咁佢就翻嚟加熱係嘅，你應該食得噶啦已經，因為喺急凍攞出嚟咧，所以要煮熟啲咯，咁啊一人一隻，同老婆兩個人啊攞啲熱水浸住佢就得噶啦，唔使滾好耐嘅，希望熟啦嚇。嗱，拆出嚟已經好香啊！睇下有冇揀錯啊？因為我係分唔到啊，冇揀錯。因為我係唔想食嗰隻鹼水粽嘅，我係想食呢個。嗱，你一拆開咧，已經見到好緊實噶啦，係咪？不過咧有個問題就係我唔知會唔會100% 熟咯。如果解開咗之後未係全熟嘅咧，再蒸下佢，等等先。嗱，嗰啲葉咧就已經俾我處理咗啦，咁啊熟唔熟咧？開估嘅時間就到啦嚇，應該係熟嘅，好緊實啊！咁樣鋥開都需要好大力㗎。哦，呢隻係冇鹹蛋黃嘅喎嚇，呢隻冇鹹蛋黃嘅熱啦，裏邊已經係咪蒸得啱啱好啊？咁呢嚿肥肉咧，我唔怕咁咪食咯，怕咁你咪擺埋一邊咯，我就唔食嘅。其實如果係食嘅咧，將佢全部攪碎佢就最好食噶啦。呢個就係我哋嘅早餐。然之後咧，加埋呢一杯啊，呢一杯咧個咖啡咧就係上星期喺山姆買嗰個，咁啊加咗少少牛奶落去，呢個咧就係健康早餐。咁因為今日同學聚會啊。佢哋中午食飯時間就會到，咁而家太早，依家先9點嘅啫，可能10點半左右出發啦嚇，有排。點解冇咗鹹蛋黃嘅？依家以前有嘅，不過算啦，係唔好食咁重口味都啱嘅，非常好，非常緊實，同埋之前講過啊，份量好好啊佢。即係你話再大隻啲咩，好似多咗啲；再細隻咩又唔夠。呢個 size 啱啱好嘅，因為始終咧呢啲係好飽肚，有嗰啲肥肉。好好。再蒸耐啲啲咁啫，咁就更好，因為佢好緊實。佢唔係散晒喎。至於呢個人咧，就研究佢嘅榴蓮啦，冇味嘅，點解會？係咯，太生啦。佢話2日啦要。係啊，真係山姆嗰個一翻嚟就，我當晚已經聞到味嘅啦。係真係有啲。嗱，呢個未聞到味，又唔係話美國冇啊，我都好翻。我都聞唔到。我怕佢死包。係啊，怕呢樣嘅。當前車速42。Hello， 各位觀眾早晨。嗱，而家咧朝頭早係差唔多過咗10點半㗎啦。咁咧今日咧同學聚會，咁啊我咧就正如之前影片所講啊，東莞同學嚟到就好我哋去到東莞咧就好招待，東莞同學嚟到咧亦都要好好招待翻佢。咁今日咧我哋係4個同學，
周圍去吃喝玩樂啦。咁啊，而家我哋先去南站接咗呢位同學先。係啊，差啲唔記得講添，其實係兩個同學㗎嚇，一個係坐高鐵嚟，一個坐城軌嚟，一個喺東莞嚟，一個喺花都嚟。咁佢哋就翻嘅時間係差唔多嚟到南站嘅。咁其實咧呢度有個資訊可以俾到各位觀眾㗎。我哋而家準備去嘅一個地方叫海珠灣隧道，咁啊其實已經係去過幾次㗎啦。嗱，第日如果有觀眾咧要去廣州南站喎，咁啊你知啊，長者始終冇咁爽噶嘛，係咪先？肯定係要可能會後生，如果係揸車送你去，咁啊可能要幫你拎埋行李個噃。咁你話哎呀，一喺嗰個落車嗰度劈低你咁就走啦，其實就唔方便嘅。而家我就教下大家點樣喺廣州南站揾停車場上去送車嗰度就好方便嘅，而家就去啦。咁咧，我哋導航一個地方咧就叫做P6 停車場，廣州南站 P6 停車場，咁啊得噶啦，係地下停車場嚟嘅。價錢亦都唔貴，6蚊1小時嘅啫。咁咧，因為如果你帶長者去嘅話咧，你咁樣劈低佢走就唔好嘅。因為譬如好似我爸媽咁樣，咁佢哋有時都會廣州南站翻去肇慶噶嘛。送到佢去安檢之前，安檢我唔入得㗎，冇買車飛，咁啊最 fit 咯，係咪先？你喺嗰個站頭一劈得佢走啦，咁樣不如佢自己坐地鐵係嘛？就唔好嘅，長者落車又慢啊，又有行李啊咁噶嘛。咁啊今日咧就教大家點樣去到呢個地方啦，好緊要嘅。嗱，而且呢條路咧其實佢係好行㗎。咁啊，前邊就係收費站啊，而且而家呢個收費站咧係唔需要收費嘅，仲係免費階段，因為聽證會未過啊，聽證會過咗先知道要收幾錢啊。聽講話會收好貴，但係聽證會應該唔俾佢收咁貴。呢度係一定係都係要過呢個ETC 㗎，但係唔收錢，都大話每一年都有9個月㗎啦，免費咗啊。咁但係就算收錢咧，佢都係就係呢一段咁樣收費，佢就唔會全部好似其他嘅高速咁嚟收嘅咯。呢度就海珠灣隧道，全長3公里，好快嘅啫。如果唔計塞車咧，譬如喺我屋企花園酒店咁去咧，大概係25分鐘左右就到得到嘅啦。個塞車就冇得講啦嚇。全程都係呢啲路嚟嘅，好好行嘅。如先頭所講啊嚇，你其實係可以要求的車司機都係咁樣做㗎。第一，停車費我話我俾翻你6蚊，冇問題嘅。第二，有啲的咧唔識啊，譬如先頭我哋咪過嗰個閘嘅，佢就要收錢嘅。咁啊，如果係要收錢咧，佢問客人攞翻都得，但係其實而家係唔會收㗎嚇。咁大家記住啊，而家係講緊係6月初啊，2026年6月啦，幾時收錢唔知，聽證會未過啊。咁你可以要求的咧，就係好似我今日咁樣樣啦，因為我長者，我要你唔好喺嗰個落客位一劈低我你就走。我唔得啦，我最多俾到6蚊你，同我落埋個停車場。咁你又可以咁樣做嘅，成車行李咁樣點得咧？係嘛？我唔得啦，何況長者多。咁啊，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案嚟㗎啦，好舒服㗎嚇。大家去過東站都知啊，因為咧去嗰啲落客嗰啲點啊，佢係會有好多車嘅，第一可能會塞車，第二個司機可能會喺3條線啦，喺最外嗰條線停低你，你係長者，你仲要慢慢卸行李，卸完行李外邊啲車出車入，你再行入去裏邊等車，你話行唔行到？我都行唔到嘅，係嘛？所以咧呢個方案就係唔錯，最多你俾翻6蚊佢咯，賺咗就你嘅，因為15分鐘之內佢唔收錢噶嘛，賺咗當你嘅，得未啊？咁啊，話說咧呢條高速路啊，因為唔收錢啦，所以好多時候咧去順德啊，甚至乎佛山啊，都係行呢邊嘅嚇，唔使錢嘛，唔使錢大晒啦。見到右邊咧高鐵已經係埋站嚟㗎啦，咁嗰度嘢已經係廣州南站咯。咁我哋會喺前邊挨住右邊行嘅，去一個講多次係 P6 停車場。咁據說咧就但凡雙數號都得嘅，咁但係因為我冇證實過咁啊，所以我哋都行翻 P6，因為其實下邊個停車場係好大㗎嚇，記住6號啊 P6 咁就得㗎啦。喺呢度落去嗱，見唔見到個 P 字上邊 P8，其實應該 P8 都得㗎，咁啊但係我哋落 P6 咯，就唔好去單數。
雙數。正前方就係廣州南站啦。嗱，佢啲指引都好清晰嘅，咁同埋的士哥哥就肯定識㗎啦嚇，都唔使問㗎啦。呢啲咁嘅指引咧，我相信各位觀眾就算即如果你有能力喺內地揸車咧，其實都認得到㗎啦，好清晰。咁啊轉右咧，其實就過去順德嘅。嗱，睇到前邊嗰度有個 P 字嗰度，就喺嗰度落去咧，一轉右咁啊落得去㗎啦。而且咧嗰個停車場咧一出翻嚟咧，就已經又上翻呢條高速咧，就係前邊呢度啫嘛，好方便嘅。咁但係上邊嗰度咧，點樣都寫住60嗰度咧，其實就個嗰度係快速接拍嘅。嗰度去咗咧，如果你係打的車，我之前講嗰種咧3條線掟你喺最外嗰條線落嘅，自己過馬路嗰啲咧，其實就係上邊。因為我之前送個女去香港睇演唱會就嗰度嘅。就喺嗰度直接去嘅，不過嗰陣6點就冇乜車。啊，平時咧好惡搞嘅，唔好滯嘅。好嗱，嚟到呢度咧，我哋就要睇住啦。究竟係嗱冇錯啦 ，P8 停車場同埋 P5啊嘛，係咪？我哋就喺呢度轉右，不過要等一等。喺呢度轉右。建議走右邊第2車道，即將向右前方進入轉右專用道。咁但係咧，前邊呢度咧呢堆車等嘅咧，就唔係去我要去嗰個停車場㗎，因為佢哋停P6係前邊啊 ，P8咧就戶外嘅，曬住咁樣嘅就唔好制啊！無論你係咪長者都好啊，一係就直接停上邊算啦，千祈唔好揀 P8，記住啦。P6 聽唔聽到？就喺呢度啦，冇錯嘅。點解我冇熟咧？其實早幾日我去順德嘅時候，我係專程嚟踩個點嘅，就喺前邊嗰度掉個頭，咁就到㗎啦。然後100米靠右行駛，不入隧道。即將靠右行駛，不入隧道，然後60米靠左行駛。靠右行駛，不入隧道，然後60米靠左行駛。嗱，一掉頭喺我而家嘅左手邊。就係 P6嚟㗎啦，千祈唔好停到 P8。P8咧，佢仲要拉住行李過去嘅。上邊寫住 P6 至 P7，係咪？就係嗰度啦。嗱，終於嚟到呢度，大家睇到呢個紅色嗰個 P 字咧，就喺嗰度落去。哇！今次就教到大家熟晒啦。就算的佬唔識都好，你都可以教佢。同埋下邊嘅停車位多到不得之了。你叫的佬話冇位停嘅，你唔使信佢嘅。嗱，咁啊已經到咗啦。咁啊呢度咧就收6蚊1個鐘，15分鐘免費。咁如果的佬壓支壓咗又，下邊要收錢得，我俾你嚇，咁啊得㗎啦。你話我老人家做得不好啊，那個腿，咁你就話和幾埋你嗰6蚊啦，贏咗就你咁得啦，係嘛？好，咁啊落到嚟呢度咧就咁行嘅。我哋揾個1字出嚟嚇，向越細嗰個 number 行，咁咧停6號7號咁就得㗎啦。你會見到呢堆粉紅色嘅嘢。呢堆粉紅色嘅唔使理佢，呢度唔係你落車嘅，咁啊同埋都有洗手間嘅，仲要呢度係一直行，係咪有？一直行見唔見到前面有黃色啊？就係嗰個方向啦。咁你睇嗰條柱上面會寫住個 number 嘅，咁咧停6或7記住喎，呢度6號停車場，你又停6或7，咁就得㗎啦，好方便嘅。聽我仲記唔記得啊？因為我早幾日先嚟過。應該係冇錯啦，喺呢度轉。嗱，你哋睇唔睇到？呢度係35係唔啱㗎嚇，35行到你驚啊！總之咧，你就叫個的佬揾6號、7號。嗱，29唔啱嘅，係咪？咁係呢度過去都得。嗱。向出口個方向嘅，喺呢度繼續轉左，先頭我都早轉咗。呢度一路去，見唔見到？嗱，開始見到黃色啦，係咪？24，我哋一路數到6同埋7，咁就得㗎啦。咁啊，除非春運期間，我就冇辦法保證啦。平時嘅你話冇停車位，我就覺得冇乜可能啦，係嘛？
咁死大個停車場。嗱，6同埋7嗱差唔多啦，係咪？如果個滴滴佬話佢話哎呀收請嘅，咁你咪近少少咯，前啲咁多咯。咁啊，如果你停低部車嘅咧，就喺呢個位嗱，6同埋7，咁你見到有位你就停啦，叫個滴滴佬，我停低先啦，我都係滴滴佬嚟嘅咁樣。嗱咁話咁快咧，我就停好架車啦。我哋而家咧喺度要揾啲乜嘢嘢咧？首先第一呢度咧係會有好多洗手間，好咁然之後咧，你就會睇到啲指引寫住進站乘車。咁然之後咧，你就揾啦。嗱呢一個口啊嚇，北呢口咁咧，其實我就會行翻 D 嘅，咁其實一樣嘅啫。咁啊往左轉就得㗎啦。嗱今次我又試下呢口會係點啊？咁你嚟到呢度咧，就會見到電梯嘅。哦唔啱啦，冇手扶電梯，你要過翻去 D 口啦。因為早幾日咧，我係行 D 口 A、B、C、D 嗰啲嘅，喺前邊嘅啫，好近嘅。大概嗰個方位度啦，如果冇記錯，冇錯啦，就係前邊嗰就係 D 口啦。咁我先頭咧咪叫大家停6號、7號嘅，其實原來1號會再近啲㗎。嗱呢邊就係1號啦。嗱早幾日我仲好似係停呢個車位嘅，喂睇你自己喜歡嘅啫，其實就唔係爭好遠嘅。嗱呢度係北 A 口，我哋喺呢度上去。咁咧嚟會見到啊，喂點解淨係俾殘疾人用㗎？其實唔係嘅，睇唔睇到1出發層到達層，咁你就知道係啱㗎啦嚇。簡單啲嚟講就係你見到有電梯嘅相，咁就得㗎啦。咁一致。嗱一打開就係咁啦，係咪好方便先？一打開就已經係咁啦，咁你就唔使驚話啊！我拉住啲行李喺外邊匆匆忙忙，個滴滴佬一劈低你就，因為佢都好急住走㗎嘛，係咪先？咁咯。你一嚟到已經係咁啦，有咩問題咧？係咪？就安全好多，冇人催你。咁至於你係樓上坐車定係邊度坐，咁你自己做緊翻咯，係咪先？咁啊呢度咧我就要，因為個同學係要早咗到啊，佢高鐵快咗啊，我要睇下邊度接佢先得。咁至於呢度啲指引都好清晰㗎，一直行去坐地鐵啦，係嘛？高鐵啦，同埋啦佛山地鐵啦，係啊，呢度仲可以坐佛山地鐵㗎。城軌啊，各種都有㗎啦。睇唔睇到番禺站3個字啊？睇唔睇到？睇唔睇到？啊，嗰個就係坐城軌。不過其實應該有好多珠海觀眾可能仲熟過我啦，嚇。但係揸車嚟就可能未試過，係咪？我而家係接人先啦嚇。即係無論你接客送客都好啦，咁你都係可以喺呢度㗎。咁啊，大把地方坐，係咪？好方便，好方便㗎。咁同埋咧，其實呢度都落得去㗎，兩口係一樣嘅啫。早幾日咧，我就喺左邊呢度嚟㗎啦。啊，咁啊，今日咧就喺右邊嗰度，其實一樣嘅啫。嗱，譬如話，你翻到嚟內地玩，你阿侄仔話：阿伯父，伯娘，我帶你去坐高鐵咁樣樣，咁你就可以話俾佢聽，可以揸車過去嘅，停喺下邊，咁啊方便好多咯。實際嘅係，一定係願意咁做嘅。嗱，好似我咁行咗幾步啫，咁啊已經嚟到呢度。咁啊，你係至於係坐地鐵啦、接客啊，呢個還是係坐火車啊、高鐵啦，咩係全部喺齊度㗎啦，好方便嘅。咁至於我接咗我個同學先，我睇佢行到邊。又或者咧，如果你要接人啊，咁啊呢個牌就睇到，首先你要知道個車次啦。舉個例子啦，譬如話我喺香港西九龍嚟啊，T6048，咁你知道佢2號站口出站幾點鐘，你2號站口嗰度等佢咯，咁啊拎埋行李咁樣，好爽啊！其實好方便㗎啦，已經嚇。再嚟啊，先頭咧，我哋冇話鏡頭正前方就落去我個停車場嘅。咁如果你係要去坐城軌啊，東莞啊，珠海啊，翻去澳門嗰啲嗱，睇到番禺站3個字咧，咪就嗰度咯。我邊見到好多人行嚟行去，嗰度就係坐城軌㗎啦。咁啊，我朋友已經到啦嚇，睇下先。嗱，大家見唔見到正前方咧？嗰度咪有個網約車上客區嘅，嗰度咪打滴滴咯，都好惡搞㗎，唔好試啊，因為你哋唔識咧，佢哋會唔知使咗你去邊嘅。嗱，咁如果你真係坐高鐵嚟到呢度啊，咁一路行過去，一路行路上咧都會有好多人喺度兜搭咧，打車咁嘅嚇。嗱，呢個妹妹又繼續喺呢度啊，就唔使行咯，咁就好遠㗎。咁至於前邊咧就係城軌站，你睇到個 G 字嗰度啊，其實你見到李錦記咧就已經知道係城軌㗎啦。咁仲勁喎，呢度原來起緊個天環添。嗱，經過幾分鐘嘅步行咧，我哋就嚟到呢度，呢度就係城軌站嚟㗎啦。
咁喺呢度咧就可以坐到車去什麼東莞啊、咩順德啊嗰啲咁樣咯。翻去澳門啊都得㗎，都得。嗱，荔枝已到啦，哇，好正啊！唔使咁啊，接落嚟咧，我哋而家去車上邊啦嚇。好啦，咁我哋咧已經接齊人啦嚇。12:16，我哋咧而家就出咗嚟路面啦。咁啊一出嚟咧，喺呢度一轉左咧就海珠灣隧道嚟㗎啦。嗰個啱先我哋開過嗰度咧，咁啊好方便嘅，20蚊。23蚊。廣州北到廣州南。 20蚊。好啦，咁我哋嚟到酒店啦已經。咁一泊家咧就上得到去房間啦，都好安全嘅，好有私隱嘅。我哋入咗嚟房間啦，哇，仲有浴袍咁過癮嘅喎呢度。哇，房間就係咁啦，有少少似希爾頓啊，有張咁嘅凳坐下，同埋咧呢個位啊夠晒闊落嘅。如果咧要辦公嘅話咧，呢個位就唔使吊住隻腳咯。同埋外邊嘅景色就係咁嘅，就望到對面會唔會係光大嘅樓盤咧？唔肯定。咁啊張床就係咁啦，幾企理㗎。不過咧今晚我唔係瞓呢度啊，係同學瞓嘅啫。我係影下人哋嘅啫。嗱呢個咧就係手信啦。哇！嗰啲荔枝多到不得之了啊，夠晒新鮮。咁啊唔擺架車度，因為架車熱啊熟咗就唔會。呢度仲有一袋。咁啊，同埋咧嗱刷牙呢度咧都係同其他全季嗰啲一樣噶啦嚇，大同小異嘅啫。有雪櫃噶喎，咁同埋都係可以洗衫噶，同全季一樣啊，都係可以話有幾多烘乾洗衣都有嘅。另外仲有呢個好啊，大家知唔知呢個咩？唔係個電話喎，你個手機擺住喺度啊，咪可以無線充電咯。全季就冇呢啲噶啦。應該係喎。哇嗱，靚荔枝咧，我知就一定係要今朝摘嘅嗰啲先好食嘅。點解咧？朝頭早摘就冇咁熱氣。呢啲就係今朝摘。嗱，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1點噶啦，餐廳都仲幾多個人噶喎。我哋係4個人嘅今日嚇，咁啊有荔枝食粒荔枝先啦。至於呢個荔枝咧，就係妃子笑啊，有少少綠嘅。咁喺廣東省內咧，東莞啦、廣州啦、番禺啦，都係多荔枝啊。順德少啲，同埋茂名都多。咁呢個東莞荔枝，而家喺度揀緊手信啊，3份，2個人揀3份，有個仲未到，不過我繼續食荔枝啦。哇！我哋個蛋撻嚟咗啦，咁啊士師雞亦都到啦。咁有觀眾問士師雞是什麼咧？就係啲醬汁比較特別嘅雞嚟嘅啫。試下個蛋撻先，五爪金龍喎。喂，呢個蛋撻得意喎。哇！佢個面有少少似椰撻咁喎，咁但係裏邊都係蛋漿嚟嘅喎，好過癮喎。嗰啲黑豉油咧應該係叫做啊。其實咧喺廣州唔係成日食得到士師雞嘅，得幾間鋪頭會做嘅喎。嗱，個豉油啊，好似嗰啲嗰啲海南雞飯嗰啲豉油咁嘅，好特別㗎。試下呢個豉油。帶朋友嚟廣州省城，梗係要食下雞啊嘛，係咪先？呢個點得啱嘅。試完一嚿就試嚿呢啲雞胸肉。咁成日講啊，雞胸肉都好食咧，就好食㗎嚇。其實上次同老婆嚟已經試過士師雞㗎啦。難得咧，大家都喜歡食士師雞，咁啊真係非常之好啦。哇！佢啲皮都係好爽㗎。嗱咁啊，接落嚟咧，連呢個陳村粉都到埋啦。哇，好特別，好多葱喺上邊。咁同埋有啲嗰個係頭抽嚟㗎。呢個頭抽咁，同埋咧啱先我試過呢個啦，好嫩喎！呢個係瓜苗啊，上湯瓜苗幾好。嗱啲菜咧，我哋已經食到咁樣啦嚇。豬仔記呢度咧，佢哋唔係以份量著稱嘅，好食係真係好食。講啲小問題啊，呢個油咗啲，但係好食嘅。但係咧，佢嗰個陳村粉咧切到太大片啦，成抽嘅，但係好食㗎嚇。咁另外呢個亦都係嫩啊，好嫩㗎。咁啊，但係份量少啲咁咯。咁呢個咧都過癮，大家都食得開心。咁但係呢個咧就會鹹啲咯。不過嗱，點講都好啊，整體嚟講咧都係好滿意嘅。不過個小問題咧就係，所以就係
個燒鵝仲燒緊啊！等咗好耐喎，吹咗好耐，唔知點啊！最終埋單咧就係呢個數喎。咁啊燒鵝咧真係嚟唔到啊，冇貨喎，咁都得喎。咁啊都 OK 抵食嘅，但係冇乜大菜咯。嗱，我哋係食飽飽啦，咁然之後咧，而家翻去酒店小休啊嚇！哇，啱落完雨嚟喎，原來咁啊冇咁熱啦嚇。個豬仔幾好啊，翻去酒店咧好近嘅啫，喺呢度轉右啊，到得到嘅啦，或者喺呢度轉過去啊，到得到。哇！而家咧仲有水果餸添喎嚇，不過一樣有荔枝啊，梗係唔夠我哋拎嚟嗰啲靚啦。都幾好嗱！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4點啊，外邊個天黑晒，我哋準備咧就去白鵝潭藝術中心，因為咧再遲咧就入唔到場噶啦嚇。出發！哇！外邊咧已經黑晒啦，出發啦！嗱，我哋而家咧出發去睇藝術中心。哇！大雨到咁凄涼喎，刺激啊！乜嘢啊？想講咩？唔係啊，其實我有條好變態諗法，其實我好中意咧，即係啲落雨嘅時候喺一啲室內嘅空間出去睇電影，我覺得好有。咁真係好變態，唔係講笑啫。唔係呢度我好熟嘅呢條路，係前面啲車唔熟開得慢啫。唔係啊，即係我意思就係，哎呀，我覺得好有安全感㗎，我會覺得啊。係嘛？正常啊，點解會係變態咧？以為你哋都唔知。我哋喺前邊上橋轉右，學董大橋過去。我哋係覺得哇落雨啊，終於都唔得意啦，係啊，濕啦死啊！係啊，哇！嗱呢度水浸啦，嗱佢過到我過到㗎啦，係咪先？係佢未過完咧？佢過完㗎啦，嗱，係咪？哇！真係好日子喎，今日。雨刮我咧就快啲，最快㗎咯喎！最快個慢咧？係咩？嗱，最快！哇！未試過咁大雨過學董橋啊，刺激！好彩平時過得多啫。不過通常咧，廣州啲雨咧都係灑一浸嘅嘢。唔會冇好似嗱，人哋交警都過到啦。邊個交警？嗱，交警咪喺前邊過緊啦。哇！你睇到好深啊！哇！挨最左邊少少。唔怕，我覺得好刺激啫。哇！佢呢個去水真係做得好差，完全冇去水。係啦。完全唔去水。咦！真係〜哇！大家亦都可以感受到冇去水呢一段路完全唔做氣水，去水。人哋有車都未驚啦，係咪先？我挨住右邊行。唔係啊，呢部車矮啊。唔矮㗎啦，唔矮㗎啦都。對於我嚟講，SUV 嗰啲先叫高啊。除咗 SUV 以外嗰啲全部都矮。唔係特斯拉係 SUV 嚟㗎。邊係啊？係咩？係啊。呢邊好深水喎。係啊。特斯拉我都覺得係小車。小車。咁你要開坦克，即係長城嗰隻坦克。嗰隻咧。哦，嗰個4喉喺上邊嘅。咁又唔至於。得唔得？哇！左邊嗰部咩嚟㗎？嗰部。雙閃嗰部。係咯。好得意喎！高迷啊，好似叫。係咩？係啊，連人哋日本車都未驚啦，係咪？嗱，日本車都未驚啦。我唔驚啊，翻部車嚟嘅。係啊。哇！睇唔到條路，好在平時行得多啫呢度。我都好少見咁大雨啊，講真。係。阿交警嚟睇過，佢知道冇事，佢就放人㗎啦。哇！隔離歐拉我就真唔夠膽啦。我試過歐拉過一次，差唔多咁上下嘅，就係哇唔掂，完全。
我哋而家就過去芳村。哇！大雨嘅時候，我哇！又增加咗啲記憶啊，係咪？係啦。嗱，咁你跟住個公交車行好似啦，係咪先？跟住個日本車行，嗱，人哋的佬都係咁啦，係咪？旁邊就係珠江。啊，珠江，係啊。呢個係珠江嘅即係廣州啊嚇嘅西面。黃沙都係西面，不過呢度更西。頭先嗰度點解叫太古倉？啊，以前係一個太古倉，就係一個倉庫嚟噶嘛，係啊，碼頭。都係咪放糖㗎？係咪而家太古嘅啫？而家就唔做倉庫噶啦，做電影院啊、酒吧啊嗰啲咯。咁啊，以前就真係糧食啦、軍火啦嗰啲，糧食為主嘅。仲好啦，大家唔使開得咁急。哇！呢度又好大雨喎，過嚟左邊先。係啊，芳村大道。哇！完全睇唔到前面條路。哇！我真係球場嗰度好水浸咁啊！哇！對面塞晒車喎，佢可能唔敢上隧道。哇！玩過山車咗。過世面啦！你話我哋。哇！好刺激啊！都係跟住個的佬行好過啦。開埋佢啦。哇！嗱，呢個仲急過我啊！嗱，你睇下，嘿，呢啲先係高手嚟㗎嘛，係嘛？其實呢度咧就係白鵝潭嘅，唔係就係今晚我哋食飯嗰度嚟㗎啦，右邊。不過而家行唔到啦。嗱，而家咪細咗雨咯，係咪？嗱，而家細翻晒啦。係啊。係啊，今晚呢度食飯。5點鐘又落喎。唔會咁大㗎啦，因為天氣熱咧，嗰啲雲積得多咧，所以先至咁大雨啫嘛。係啊，可以睇好大。係啊。終於咧，我哋就順利抵達藝術中心樓下呢個停車場啦。咁啊，都幾多車㗎，同埋呢個停車唔貴啊，可能。同埋咧，呢啲新停車場咧，佢唔會話驚水浸，冇乜可能嘅嘢。新起幾年嘅事，1年半載。係咯，電梯唔可以搭上層。終於我哋嚟到白鵝潭藝術中心，仲有半個鐘就關門㗎啦嚇。趁住半個鐘頭，我哋入去睇下佢。咁而家唔使預約㗎啦，就喺嗰度入去應該係出口。我呢邊先入嘅。另外非常幸運咧，都係已經停咗雨㗎啦。嗱，非常遺憾地啊，我哋遲咗6分鐘嚟到，咁啊影張相當嚟過啦。唉，實在冇辦法，天雨太大啦。只能就係作罷啦，咁啊都叫嚟過啦嚇，咁啊睇下嗰度俾唔俾入，都應該都係唔俾㗎啦，因為保安都係同一間公司安排你嘅，我覺得唔俾咯，係嘛？嗱，你見唔見到有人入去啊？我就見唔到，唉，就係太大雨遲咗少少，真遺憾。但係裏邊嗰啲咖啡館一樣都仲係有人飲嘢㗎喎，嗬？嗱，呢度出口嚟㗎啫，呢度嗱嗰度仲寫住入口㗎喎。
旁邊嗰邊啲人去嗰邊入。哦，去睇下，去睇下。嗱，呢度咧已經係大門緊閉，其實佢講係45分嘅，而家38嘅啫。不過都關晒啦，冇辦法啦。呢度咧就整個大灣區核心啊，都唔知算唔算啊？三江匯聚啊嘛，係嘛？呢邊咧就荔灣，嗰邊咧就海珠，我哋咧企緊咧就芳村。哇，一覽無遺啊！今日天氣好，可以一路望到過去，穩穩地睇到個廣州塔，得唔得咧？應該係唔得嘅，都多雲。哇！表演雜技啊，拍電影啊！哇！哇！嗱，跟住呢邊咧又有條船準備過嚟接佢啦。呢度，船咧呢個接緊啦。哇！哦，原來咧呢個輪渡啊過江嘅咧就已經恢復翻嘅，好似唔知係咪坐過我都唔係好記得啦。但係總之就有咯。咁啊過去應該係洲頭咀啩，我估呢度上船，不過我哋唔坐船啦嚇。終於我哋又嚟到太古里啦。咁啊江邊喺嗰邊嘅，點解佢哋兩個行快嘅咧？我哋可能會食嘢先都唔出奇嘅噃嚇。食雲南菜啊！不過今日落雨咧，真係唔夠啱啱開嗰陣咁好人氣嘅。但係呢啲咧，佢唔同係商場，外邊落幾大雨都冇人理嘅。而家咧呢度咧，今日啦我講係落雨咁，你半戶外就唔係好掂嘅嚇。但係就好多好值得買嘅嘢咯。買衫嘅。哦嗱，佢哋又買雪糕啊嚇，咁樣拔出嚟嘅，仲可以試食添。哇！哦，試食。仲有咁多口味可以揀。哦，佢係咁嘅雙拼啊，應該夠凍夠好綿啩。哇！好似細個買雪糕嗰啲咁，係嘛？今日咧，我哋食雲南菜啊，燒烤都話好靚喎呢度。如果唔落雨嘅話咧，坐出邊就好正噶啦。我哋嘅嘢食就嚟咗噶啦，咁啊叫咩名我唔一一介紹啦，因為我都介紹唔到。咁就中間呢個沙律嚟嘅，嗰個係 pizza 嚟嘅，不過用筷子食嘅喎，好特別嘅喎。哇！再嚟仲有一個烤肉串添，隔離有啲醬汁嘅喎。哇！仲有呢個啊，呢個咧係以前全班唔係。係全校最飲得㗎，佢呢啲對於佢嚟講係朗口嘅嘢，咁啊今日都助下興啦，同佢啲嘢食咧已經嚟咗咁多，但係唔知嚟齊未，我真係唔知。咁啊呢個係套餐外邊加嘅，我知道嘅係有啲咩啊？有啲炸嗰啲咩嚟㗎？哇！呢個係我哋廣東人同雲南人先敢食嘅啫，係嘛？哇！哇！呢個勁啊！呢個不得了啊！哇！呢個又係另外一個酒啊！咁係個杯係冰嘅喎，好勁！仲有一個肉串添，超多。呢個又係好靚喎！呢個應該係羊肉嚟嘅，我估係嘛？藤椒。哦，嗰個係蛋嚟嘅，我估係嘛？應該係㗎。個醬嚟。哇！呢個套餐之一嚟嘅啫喎，超勁！喂，呢個應該係牛嚟嘅。嗱，忍唔住啦，我要食嘢啦，同埋已經冇地方放啦。喂，咁即係點啊？哇！呢度仲有條魚添啊，真係諗唔到㗎。哇！今日真係好豐富啊！我呢個龍魚嚟嘅，你揀嘅。呢個係雙人餐啊？係啊，雙人餐，唔係嗰個係另外加嘅，啤酒係另外加嘅。哦，咁好多嘢食喎，雙人餐。有沙律咧，有肉都有兩串，有魚，有 pizza。咁我食呢個啦。哦，醬汁係靈魂啊！我呢個幫曬。喂，我食啦。我都唔客氣啦，呢嚿係什麼咧？應該係薯仔啊，菠蘿。呢嚿應該係牛肉，嗰啲烤咧，烤呢啲咧係真係炭火烤㗎。呢個好。酒落去。呢個好。嗱，先頭咧都話唔飲啤酒㗎，一飲完啤酒咧就成個人好精神，好急。
條蟲食下先。雲南菜唔食蟲又點得咧？哇！咁大嚿嘅喂！哇！同埋仲有呢嚿係呢個係咩嚟嘅？嚟㗎，好食啊！呢個又係蟲？唔係蟲嚟嘅咩？唔知啊。呢個係咩？呢個就蟲啊！脆嘅咯，脆嘅，好似炸薯條咁。哇！我上一年去過。好過癮啊！至於佢哋咧已經係解決緊條魚啦嚇，食魚佢哋叻，我食埋條蟲先。呢度仲有嚿應該豬肉嚟嘅，點滿啲靈魂醬汁。自己夾啦。講翻個醬汁，醬汁真係靈魂，紅椒味再加啲奶油，咁過癮嘅喎。至於我食埋條蟲先。你要。接落嚟到魚啦。唔使認錯嘅咩？哇！佢而家個老細而家。不過燒完之後，整啲醬上去雲南近泰國嘅，可能係酸酸辣辣咁嘅喎，好過癮喎。其實你哋而家同埋中意食魚喎。哇！嗱，食到最後咧，先發現啊，原來嗰度仲有啲蟲啊！呢個要食啊！仲要夾多2條添啦。哎呀，走咗條添。啊，又飲杯啊！飲杯，我飲呢個嚟嘅。嗱，真係焰火烤啊，真係好食啊！嗰個燒烤正。嗱，我嘅嘢飲啊到咗啦，呢個咧係熱嘅，上面加 cream 喎，得意唔得意啊？咁同埋呢個咧同學就呢個係啲名好複雜㗎嚇，南澳島衝浪鴛鴦，我呢個咧就叫做鶴頂紅茶茶香拿鐵，但係熱嘅咯。嗱，味道我試過啦，唔會太甜啊，都幾過癮，好少夠膽做熱嘅喎。係啊，不過就等得耐啲。至於呢度仲製作緊另外一個熱嘅茶啊，等緊㗎啦。哇！今日真係飽到不得了啦！飽到好滿足嘅一日。等陣翻到去要跑下步先瞓得。哇！做咧，你就要出家。當然要跟一下下，定你去出家。怪唔得要等咁耐咧。唔該。哇！仲有蜜餞啦，同埋4個茶杯，嗰度係茶嚟嘅。哇！哇！呢個杯都好別緻喎，細杯，咁樣嘅喎，啊！真係。再嚟仲有個撻，聽講話呢個撻係必食嘅。佢哋好多嘢咧都係現場製作嘅，所以等得耐啲咯。我哋係飲飽食醉啦，咁而家咧就雨中漫步咯。先頭仲去裕蓮茶樓嗰度飲埋茶添，非常之好啊！即係唔係食點心嗰種飲茶嚇。咁啊，今日有好有唔好嘅，好處係落雨就係冇咁熱咯，咁啊熱到飆煙啦。咁但係壞處就係落雨咯，全程都要有把遮擔住先得嘅。不過行到咁上下，我哋都翻去㗎啦嚇。幾好玩嘅呢度係，即係太古匯係咪？呢度係太古里，冇錯。